同學們你好，我係譚俊德，OK，係第15屆嘅。咁咧就已經應承咗進傳咧，就錄一個短片，我點樣做呢啲 animation 啊，即係 animation。咁咧我係好大年紀㗎啦，已經66歲，OK。咁朱 Sir 仲問我，佢話我80幾歲得唔得？OK。咁我呢個 clip 咧係65歲以上，OK。咁所以咧，學咗之後，你做咗呢啲片咧，可以你教你嘅孫點樣做嘅，OK。咁咧就我係 assume 啊，即係我係諗你哋應該都用電腦嘅，咁所以咧你就睇到我呢個情況啦。咁咧就做 animation 咧，最重要有兩個 software 啫，OK。第一個咧就係 Google，OK。Google 你有啦，Chrome，OK。第二咧就係CapCut 係免費嘅。咁當然你可以俾錢嘅，俾錢嗰啲梗係好啲啦，professional 啲啦。咁咧就我就係用個 professional version 嘅，俾錢嘅。咁咧你哋如果要求唔高咧，用免費都得㗎啦。OK，所以咧呢個係唔使大家俾1毫子出嚟學到點樣做 animation 嘅。咁啊呢個係我好多年前嘅夢想嚟㗎啦。以前咧做一分鐘嘅 animation 咧，起碼1萬蚊到5萬蚊美金。咁啊而家咧係你用呢啲 software 咧，我教你咧係唔使錢做㗎啦。OK。咁咧就第一開咗呢一個 Google 嗱，你睇到啊，開咗 Google。咁呢個係 Google 嘅版面啦。咁咧就睇到我個class，咁咧就去呢一個開乜嘢咧？開 Google Drive。好啦，開咗 Google Drive 之後，你唔好理我裏邊呢啲嘢啦。呢個我俾人抄牌 ，OK。好啦，咁咧就去呢個 New 呢個地方。咁咧就去 New 呢個地方。咁咧就開咗之後咧，落嚟呢個叫做 Google Vids。Google。咁如果你話我冇啊，咁我記得好似 personal 嘅係冇嘅，好似如果你有咧，盡量用但係佢係免費俾 company 用嘅。咁因為我係 J-Gospel 嘅 company 啦。咁如果你想要一個 account，我開俾你都唔使錢啦，梗係。咁咧就有呢個 Google Vids。如果你冇咧，即係話咧係我唔知佢幾時有啊。OK。咁咧就你可以 email 我啦，你可以 email 我我幫你開一個account。咁你要俾乜嘢？俾你個名我啦，俾你用開嘅私人嘅 email 啦。咁我就會幫你開一個公司嘅 email。咁你就可以有呢個 Google Vids 嘅。咁咧佢每一日咧，佢有 limit 㗎，每一日有 limit 㗎。咁所以咧嗱，我俾你睇一睇我呢度咧，我有少少走捷徑㗎，我開好多㗎。我開好多個公司 account 嘅。我自己呢一個用完咧，我即刻攞第二個繼續做落去。OK。好啦，咁我嗱開咗之後咧，再嚟開呢個之後咧就 Google Vids。Google Vids 開咗之後咧，你可以睇到咧上面有好多嘢嘅。咁我用來用去咧都係用呢個嘅 View Free， 免費嘅嚇。再講 OK， 免費嘅。而且我點解用 View Free 咧？第一，佢除咗免費之外咧，佢因為佢背後係 Google 啊，Google 嘅嗰個背後嗰個運算速度咧應該係好強嘅，OK， 好強嘅。咁所以我就用佢啦。用咗佢之後嗱，你睇到咧就出嚟呢個咧 View Three，OK。咁咧你就打啲你想要乜嘢嘅 animation 啊，咩內容啊咁樣。咁咧就至於內容係點咧？咁我開另一個俾你睇。我就用ChatGPT， 我用 ChatGPT， 我又用 DeepSeek。我都用 DeepSeek。咁我相信好多香港嘅同學咧係用 mother language 係中文啦。咁其實 ChatGPT 都可以收到中文嘅。咁但係我中意兩個都用嘅原因係咩咧？我想俾你睇下嗱，呢一度咧就係我開始即係以色列我做完我做完 King David 啦，跟住做所羅門又做完啦。
咁跟住就係做所羅門嘅仔啦，國度分裂啦。咁所以咧，我啱頭先整咗呢個內容，咁我就問咗佢，先同佢 check 下傾下先。咁啊，大衛所羅門故事之後咧，以色列國嘅分裂歷史應該點樣去發展咧？咁我睇下佢點樣講。咁然之後我自己先再決定。啊，呢啲佢俾出嚟好規律嘅，好 systematic， 而且係比我哋讀咗幾多年聖經咧，佢仲要深入嘅。啊，唔等於佢冇錯啊，佢有錯嘅，OK。但係咧，你係無可否認咧，佢嘅神學思想係比我哋闊好多嘅，因為佢包攬晒啊嘛，佢嘅知識係強啊嘛。咁馬斯克講啊，佢話到2030年咧，AI 嘅智力咧同埋佢嘅智慧咧，應該係全面拋離人類嘅智慧㗎啦。好，咁我呢個完咗之後咧，譬如好似我講啊，好，我 show 少少，咁我亦都會再 ChatGPT 睇一睇嘅。咁咧 ChatGPT 咧，嗱呢度咧，呢個咧就係頭先啱啱都開咗㗎啦。咁咧就佢頭先啲內容唔見咗啦。OK，咁咧就譬如好似我所羅門晚年，因為奢華建設、偶像崇拜，導致國內空虛。咁然之後咧，我就將呢一段，其實你要再重新寫過嘅，我都會嘅。咁我就成呢度，咁咧 paste 咗落去之後咧，咁我就叫佢 in English。而暫時嚟講咧 View 3只接受英文。嗱，留意咧 Palm 咩意思咧？提詞啊，即係電腦你要提佢提詞。OK，Palm in View 3。點解咧？因為 AI 由文字轉 video 咧係有好幾個㗎啦，已經。咁所以佢哋接收嘅呢啲提詞咧有唔同嘅，因為佢電腦同 AI 佢想諗嘢、知道嘅嘢咧，同我哋一般人有少少分別嘅。嗱，咁呢個 OK 之後咧，你睇下佢就出咗英文，好 details 嘅，非常 details 嘅。咁咧就我就 block 咗佢 ，copy 咗佢之後咧，就去 Google 呢度。咁因為我係用 animation 啊，咁我就嗱 Disney 咧佢係唔受嘅 Disney animation， 咁佢受咩咧 ？Pixar style，Pixar style，3D animation。咁然之後就 paste 頭先我咁嗱，你睇下佢喺度 generate 緊啦，遮住咗，佢喺度 generate 緊，係咪啊？咁咧係我係想俾你睇呢個咧係每8秒鐘做出嚟嘅一啲片。咁你當然要 edit 啦，仲要 edit。咁我就用 CapCut 去 edit 嘅，剪裁 OK edit。咁留意咧，佢喺度，佢其實喺個電腦後邊嗰個 AI 送上去Google 嘅 supercomputer，佢喺度計算緊嘅。咁咧就我係講Two Kingdom 咁啦，俾個 Two Kingdom 俾個題目嗱，咁咧就而家去到94%啦，就嚟出嚟啦。嗱，有啲時候一個片唔掂，咩意思咧？有時你出嚟嘅片咧，你唔中意嘅，咁你 delete 咗佢，或者你保留，你淨係想要少少位，咁你再做過一次，將呢一個再 generate 過一次，咁佢有啲嘢又唔同咗嘅。當然有時你要睇啦，裏邊有啲提詞咧係你唔需要嘅，或者佢裏邊嘅形容你唔中意嘅。你留意而家出咗嚟呢個啦，咁咧就 insert 嚟呢個位。咁咧就 play 下。We ask that you lighten the heavy burden and harsh labor your father placed on us. OK， 呢個你睇到啦，係咪？
咁咧我就將佢 download 落嚟，download as MP4。咁我大概其實呢個我每一個我都會保留嘅。點解？因為其實係好值錢嘅。好啦，save 喺 download 呢個位先。嗱咁大家知道啦，係咪？OK， 每8秒鐘8秒鐘咁樣，佢每一個 section 會8秒鐘。咁有時咧，你呢度講嘅嘢太多，佢 display 唔晒咧，咁你就會 cut 前邊一部分，等佢繼續落去。譬如我 cut 咗呢個前邊一部分，咁啊再 generate 下一個，咁再 generate 下一個嘅時候啦，譬如佢再 generate，咁我呢度咧我就要加一個8秒鐘嘅 segment， 如果唔係咧，佢就會 cover 前面嗰個，咁咧就佢又喺度計算緊，咁佢計算緊之餘咧，我又俾大家睇一睇咧，我用剪裁嘅工具咧就係呢個 CapCut，咁我開呢個 CapCut 俾大家睇一睇。其實唔係咁難㗎，就好似阿俊全中意寫毛筆字，其實個個都識啦，攞起支毛筆咁樣寫。但係邊個寫到係大師級咧？係又係有少少唔同啦。咁同樣啊，你要學識點樣做 animation 咧，係好易㗎，好易㗎。所以咧，我好似有 show 過俾大家睇，呢個係我 show 俾阿俊全睇啊，點樣將呢個公仔個背後加。大家好，这几年世界是不是让人觉得很不安？我们打开新闻看到的都是所以呢個我 show 少少，大家已經識㗎啦。嗱，呢啲就係我喺之前做㗎啦，每一個片咁樣。呢個就係開咗呢啲咧，唔使驚啊！你 create 一個新嘅 project，佢就會出現一個咁嘅畫面啦。咁一陣間再俾你睇下。好啦，咁咧就翻去 Google， 翻去 Google 嗱呢個 We plead with you. 嗱呢個咧係下一段，睇咪到 We plead with you. Lighten the heavy burden of labor that your father laid on us. My father made your yoke heavy. I will make it even heavier. OK， 咁咧就 download 落嚟啦呢個片。我第一次咁樣錄下，我希望大家掌握到。如果掌握唔到咧，你再睇，你停低少少，你跟住做。OK， 嗱呢個兩個片出咗嚟，咁但係咧佢 download 咧，佢仲要攞啲片落去你出嚟嘅。咁然之後我就講呢個係第二啊 ，Two Kingdom 2。OK， 好啦，咁我收翻埋之後咧，就攞翻呢一個 CapCut 出嚟。攞翻 CapCut 出嚟咧就 import 或者你 drive 嗰個片俾入去呢度。我頭先錄咗喺呢度。Kingdom 2我 drive 落嚟，擺落嚟呢度。嗱，睇唔睇到啊？We ask that you lighten the heavy burden and harsh labor. We ask that you lighten the heavy burden and harsh labor your father placed on us. We plead with you. 一陣間會整字幕，點啊？好易嘅 ，OK。去翻後邊，我要加啲音樂落去 ，OK， 或者音響效果。咁咧就喺呢一個，睇先啦 ，OK。喺最頂呢度咧，第二個就 audio， 係咪都 audio？ 咁啊 audio 咧，你睇下呢度咧有 music， 然之後如果你 scroll 落去咧就係sound effects。我淨係要加 music 啫 ，OK， 咁 music， 咁咩 music 咧？咁就係你自己玩啦。試打一個啦，好嘛？譬如我喺呢度呢個位，咁我要加呢個。
開始有呢條片啦。好啦。We ask that you lighten the heavy burden and harsh. 但係個問題係咩咧？你發覺到好大聲係咪？有得 adjust 嘅，我教你一次。咁你去到呢度，再嚟翻個音樂嗰度，以至佢呢個變成白色。咁喺呢個位，呢個 cursor 嚟到呢個位嘅時候咧，就去呢一個剪片 click 但係你要記得係呢個白色嗰呢個位剪咗佢。咁之後咧，我 delete 咗呢個咁呢個片咧就有音樂去到呢度。咁個音樂嗰度咧，我 click 呢一個白色咧，就會出現呢個位啊。呢個 volume 音量，我將佢收細佢。We ask that you lighten the heavy. 咪都唔同晒啦，即刻。We ask that you. OK， 咁第二個 adjust 係咩 ？face in 同埋 face out。咁個音樂咧係慢慢個聲音入嚟，慢慢走。咁你聽一聽嗱，你睇到呢度咧，我一拉呢個位咧，佢呢度咧就唔同咗啦。嗱，我再拉多啲俾你睇下，黑色嗰個位就大啲啦。嗱，咁你聽一聽漸入同漸出啊，呢個 face in 同 face out。My father made your yoke heavy. We ask that you lighten the heavy burden and harsh labor your father placed on us. We plead with you. Lighten the heavy burden of labor that your father laid on us. My father made your yoke heavy. I will make it even heavier. 所以然之後冇咗啦。咁同樣片咧都可以嘅，片可以係點咧？譬如你覺得佢講嘢嗰把聲唔夠大，咁你就 click 呢一個片，咁咧就走去呢一個 audio volume。你話我要放大啲佢講嘢嘅聲，嗱你聽下。We ask that you lighten the heavy burden and harsh labor your father placed on us. We plead with you. Lighten the. 即係佢嘅聲有少少拆啦。OK。第二係咩咧？就係嗰啲片漸入同漸出，片都可以漸入同漸出嘅喎。咁咧嗱，你睇下呢個animation 片，我有個片嗱，留意呢度係 in， 你想佢點樣入嚟咧？用呢個啦，好嘛？你睇到呢度咧，你可以放大少少。呢個片入嚟係咁啊。咁你呢個片要走嘅時候，離開嘅時候，你想用咩咧？變黑白啦。OK， 呢個就係變黑白。It even heavier. 少啊。Heavy. 好啦，咁我而家再 show 一次俾你睇佢點樣入嚟同點樣走出。We ask that you lighten the heavy burden. 佢走出去。Made your yoke heavy. I will make it even heavier. OK， 嗱先，呢個就係剪片啊、接駁啊呢啲基本嘅常識啦。好啦，咁我而家就要俾 caption， 俾字幕。呢個 click 呢個字幕呢個 caption 係 caption。OK， 嗱呢個第一佢講嘢嘅 language 咧係英文。咁當然如果佢講中文啦，你可以嘅，但係而家其他軟片得，呢個唔得，呢個係英文。但係你話我喺字幕下低有中文，佢呢度咧，咁你就自己選啦 Chinese。OK， 選咗之後咧，就喺呢個位，呢個位咧佢自己 generate， 佢會透過嗰條片嗰個聲音咧，佢自己會 generate 嗰啲字出嚟嘅。OK， generate 咗出嚟啦，咁大家睇一睇。We ask that you lighten the heavy burden and harsh labor your father placed on us. We plead with you. 所以我哋睇到以前喺 YouTube 喺好多電影上面，係啊，而家 AI 以前係要花好多錢同時間做嘅，但係 AI 咧係 one click away， 一個 click 佢幫你搞掂晒。當然佢唔係100%嘅，點解咧？即係譬如有啲字咧，譬如你話呢個字錯咗啊，咁你就去到嗰個位咧，係咪到呢度？喺呢個位呢度呢個上邊 ，OK 呢個位，
咁你就睇到邊個錯字，你去改咗佢，佢呢度即刻改翻嘅。好啦，咁而家 OK 啦，咁你又點啊 ？Export 嗱 export 咧，大家小心係咩咧？你睇下而家4K 係我 recommend， 但係如果你想好啲嘅，你想放到好大嘅，即係教會好大熒幕嘅咧，咁你就要8K 啦。OK，以前都要花好多錢去將呢啲做得好嘅，但係真係非常非常唔容易。但係而家係非常易。OK 嗱，我就 save 喺邊個位，我就 select 嗰個 folder。咁呢個試嘅啫，而家即係 export 俾大家。We ask that 嗱，咁我而家放佢出即係我 export 咗出嚟嗰個嗱呢個就係我啱做完咗。We ask that you lighten the heavy burden and harsh labor your father placed on us. We plead with you, lighten the heavy burden of labor that your father laid on us. My father made your yoke heavy. I will make it even heavier. OK， 好啦，呢個係第一課。有啲乜嘢咧？我一陣間喺我嘅內容上面，我會俾大家嘅。咁有啲咩你即管我知道喺我哋嗰個 WhatsApp 上面咧就好多人發言啦。咁如果你淨係想同我發言，咁你喺 YouTube 上邊講啦，好嘛 ？OK， 好 ，Thank you，祝福大家，好，拜拜。